點搞啊？我腦等級係 E 啊！我都係喎。係啊，我都係咁諗。早晨，又到咗草記嘅員工旅行啦。今次咧，我哋就嚟到大阪世博啊。聽講咧，我哋入場嘅呢一日係開幕第一個星期入場人次最少嘅一日。我哋等咗半個鐘就入場啦。都幾型喎，其實。哦，好靚喎，其實。科技嘅味道係好濃啊！雖然咧嚟之前已經睇咗好多相，但係見到大屋跟實物都係被震撼到。陣間咧，我哋就係要上呢個天橋先講呢度靚屋根大屋根嘅上面行過去，好長一周。其實我覺得我哋上咗去之後咧，要行晒先夠膽，先可以落嚟咯。知道發生咩事？即係可能係知味道咯，行晒就。好驚。幾好笑啊！敗走。我哋3個字都冇。唔係太凍，凍到手僵埋。諗住兜一個圈放棄啊！我望住對面嗰啲人兜緊圈咧，我覺得佢哋係苦行嘅。好啊，佢封緊，封咗。默默幾搞笑，少少中意佢。有啲似喎，真係。Your smile makes me happy. Smile donation. So one smile, 1 cent. 睇翻今日嘅體感溫度係得4度啊！個大風都流眼淚。加拿大咧會唔會有即係咁凍？會唔會有啲厚褸賣？即係嗰個咩 goose 係咪？加拿大 goose。休息咗一陣咧，我哋終於有勇氣行去第一個國家館。第一個館，葡萄牙館。葡萄牙館咧就揾咗著名嘅建築師威爾姆設計啊，因為葡萄牙嘅主題係海洋啦，所以設計上面咧都用咗全灰色嘅漁網同埋繩索。館入邊咧反而以暗色調為主嘅，用等高線啦、展示台啦同埋頭頂上面嘅熒幕各種線條咧去營造出葡萄牙海洋嘅氛圍。展覽咧用唔同熒幕去展示葡萄牙同海洋嘅關係、地理位置啦、葡日貿易歷史啦、生物保育同埋再生能源。係啦，跟住佢就話佢 supply 咗25000個葡萄牙嘅 clean energy home 嘅 clean energy。但佢就係靠即係佢上面呢條帶就係佢 present 即係呢一個 session 嘅嗰個意思咯，即係海洋嘅保育啊。跟住呢度就係啲交流文化嘢，跟住嗰個就係航道，即係航海以前點樣交流。係好好咯，即係你用一條帶掕晒所有個 section。之後咧就會睇一條以海洋視角出發嘅片，成個展廳咧每面牆咧都有投影嘅，你企喺度咧都會感受到個海浪咧喺度冚嚟冚去。其實佢 present 超勁㗎咯，即係地下有 project 啊，跟 mon 啊，跟上面塊鏡再反光。幾好，我幾喜歡嘅。我已經係葡萄牙嘅 fans。C 朗C 朗做唔到嘅 fans。睇完呢個葡萄牙館，我覺得好感動。係，我都係好感動。其實佢係即係以海洋嘅 point of view 做咗一個館咯，成個都係即係展現咗呢個
沿海國家嘅魅力啦，首先魅力同埋佢哋嘅責任感咯，係啊，我覺得好犀利，係啊呢個條片好有力量。佢唔係睡覺叫你啊，你再唔保護個海咧，我哋個海就會點點點啦，即係佢個語氣拿捏得好好啊，有啲 romantic 嘅，即係 poetic 嘅，係啊 poetic 嘅，跟住佢係好好睇。用咗好多好短嘅句子咧，喚醒翻海洋帶俾你嘅感動咯。即係 I even play with you 啊，佢都係有 education 嘅意思入邊嘅，即係點樣保育個海啊。再唔留意嘅話，危險嗰個就係你啦唔。係海危險，係啊，我冇嘢㗎咁樣咯，佢嘅意思，即係佢個語氣一直都係好好 calm 嘅其實偉大係啊，嘅神好同緊你講嘢嘅感覺咯。佢離遠用呢個字吸引咗我，但係咧我係冇得睇，因為佢好似未開。斷咗一意就係唔開館啊！你 crop 咗佢咧，就會覺得係咁咯，即係個畫面。哦，你唔 crop 咗佢咧？我嚟西博嘅其中一個目的咧，其實係想去嗰啲我諗我一世都唔會去嗰啲國家嘅館去睇下啦。咁而我對馬爾他館嘅 comment 就係、我應該真係唔會去咯。一隻拍拍，一隻幫幫。哇！好呢個抽獎嘅方法好似好搏命咁樣嘅。即係好似美食展嗰個夾蟹嗰條友咁樣。我哋喺1個月前抽選嘅時候咧，抽中咗大阪保健館 Reborn 體驗。一入場咧，你就會覺得自己好似去咗一個未來嘅日間中心咁。重生嘅參加者，佩佩。有職員會先帶你去拎條重生手帶。而家就嚟登錄呢個 QR code，發汗咯，好勁咁喎，咩事啊？咁呢條手帶全程都會用到，好重要嘅。嘅重生手環。哇！我哋咧而家去醫院啦。入到去身體測量艙 ，AI 會 scan 你嘅樣，同埋問你幾條問題啦。之後就會為而家嘅你嚟評分，估算下你嘅健康指數同埋身體年齡啊。OK。幾好幾好。OK，我係31歲，差唔多。What the fuck？之後咧，我同馬就會合翻。點搞啊？我腦等級係 E 啊！係喎。我明明望中晒嘅喎。我哋入到一個大型車廂，就去未來嘅大阪行下。其實佢係一架 lift 嚟嘅，但都繼續串聯翻成個未來體驗。咁落車之後，我哋第一站咧就係去 generate 一個25年之後嘅自己。Meet your future self。好緊張啊！好啊！我呢個係我。好似你啲家姐。呢條通往屋頂嘅樓梯咧，都好有未來感啊！呢度真係好多個部門，好似去醫院咁。跟
跟住之後，我哋就可以參觀唔同嘅參展單位就住未來 healthcare 發想出嚟嘅展品。例如咧，呢個七仔未來 food stand 會根據你嘅身體數據推介最適合你嘅健康食品。如果我腦等級係 E，咁我要揀頭腦清晰咯，冇辦法。我好似係一個好渣嘅人咁，我係飲提子味嘅，好勁喎。跟住咧喺呢度就會攞到，呢個係七仔嘅合作，幾勁。嗰啲 Glo 依家細包都撈埋喎。而呢個係固力果研究緊嘅細胞 care 嘅成分。如果真係提取到出嚟應用嘅話咧，咁人又可以長命啲啦。要等1個鐘咁冇人玩啦，但係呢個咧就係佢設計咗一個飛行號 VR game 咁樣，就會識飛嘅。場館入邊咧實在係太多展品啦！呢一個咧係用堅固物料模擬未來建築嘅展品，靚得嚟咧又有互動性喎，我自己都好中意。大家去每一個 booth 嘅時候咧，都記得去蛋嗰度咧打卡喎，因為佢嘅 concept 係每打一次卡，咁2050年嘅你咧就會變得更加好喎。重生即係點呢？咁就係最尾有一個 Reborn Parade 啊！每一 round 咧得10幾個人參加，但係咧你真係可以喺呢個 parade 入邊咧揾到自己嘅。25年後嘅我同佩佩，我已經獲得新生啦。原來而家 AI gen 呢啲 3D 片係咁快。所以我真心覺得呢個館好有趣味性，亦都花咗好多心思咧去串連成個 experience。咁大人小朋友咧都應該可以玩得好開心。然之後咧仲有啲展品咧係可以 walk in 睇埋嘅，應該真係要好多日本企業參與先可以整到咁大壇嘢。依家就唔明點解。咁 Monhun 嘅 VR 體驗咧都係喺呢一個館發生嘅。但係當然我哋抽唔中啦，貓車了，唯有同派派幫幫影張相。好多神奇嘅休憩場館，美麗嘅人喺度玩。感受下而家嘅風力，8號風球嘅風力。係死！哇！哇！好彩我哋捱到過嚟咋，生存啊我哋！想食呢個係世界美食咯，月餅。一啲咖啡豆盛產國家嘅甜品，我要嗌呢個。呢個係地馬拉嘅咖啡凍，就係有一個咖啡凍喺底，跟住有啲 cream 物體嘅嘢。同埋啲黑色嘅懷疑似朱古力嘅物體。哦，咁個 cream 幾好食。係啊，cream 好好食。可以試下咯，如果你揸隻碟嘅話，你就可以買埋呢個。我以為你叫人哋真係試下食，唔知原來因為揸隻碟所以可以。不過我想象中好食。佢凍嘅，但係佢係入邊係真係保持到可麗露嗰種 red。我會送俾睇條片嘅觀眾嘅之後。Nani？跟住有一粒蛤媽哥。哇，好細隻啊！我唔想送俾人。壽司咋 ？OK， 已經嚟到 round 3。中一。佢話係派到4月30號咯。默默嘅專門店，麥記。即係呢個。所以咧，佢哋好 bro 咁佢哋。係啊，因為佢魔法。
好得意喎呢個。我開始唔反默默。邊個㗎？高達同默默，一個左邊手，一個右邊手。行下咧，就去到我哋都有 bookmark 到嘅 Persona 館啊！一入到去咧，睇到館嘅色調同展品咧係有啲驚訝，因為同 Persona 館利落嘅外形咧都幾大出入。睇咗介紹先知咧，原來呢啲係谷石嚟嘅，而呢個館咧亦都係以谷石作為設計靈感。谷石咧同 DNA 咧都係螺旋形嘅，個用意就係象徵生命啦。咁我對呢個 History of Life Zone 咧係冇乜感覺嘅，因為我覺得呢個館咧係有啲問題嘅，無論係策展上啦定係美學上，都同之後嗰個 Body Zone 咧有啲太斷裂嘅。如果依住呢條路線一路走落去咧，我係好難想像谷石同之後嘅小飛俠有啲咩連結咯。但係之後嘅展示咧，我就覺得好好多啦。首先咧，有怪爾克傑克幫阿童木換 IPS 心臟呢個故事啦。就算啊，你唔係手塚治虫嘅 fans 啊，你聽到個咁樣嘅故事啊，你都會讚歎佢將呢兩個角色咧用得咁 fit 啊。之後咧，仲可以睇到 IPS 人工心臟啦，同埋呢個心肌片啊。因為咧係用活細胞製造出嚟嘅，所以呢個心臟咧真係可以自己喐嘅，唔使插電嘅。講真幾勁。之後咧就係介紹一啲未來嘅科技嘅嘢啦，例如遙距手術啦，同埋呢張引導你進入最佳睡眠嘅床啊，聽落都幾得人驚。最後咧就係一條用阿童木嚟讚頌生命嘅片，亦都係呢個館嘅主題啦。咁個內容咧都係啲老土嘢啦，但係咧一啲都唔悶嘅，因為咧佢用咗好多呢啲 cube 咁樣嘅形狀嘅 screen 咧去講故仔。我嘅感想就係日本人真係好識講故仔，因為人工心臟咧可能有啲人真係靈慶嘅，但係咧可以諗到阿童木就死啦。需要個心啦，再揾埋龜克嘅克啦，幫佢做個手術啦。呢個古仔咧係太出色啦。James Turrell 入面都好多人。OK。阿塞拜疆展館。點樣評價阿塞拜疆？阿塞拜疆一個冇乜人知，但係可能自己過得幾開心嘅國家。講咗啲好勁嘅嘢，feel 到你。係。但係個館出邊幾靚咯，嗯。門入邊係行老土咯。係啊，佢主要係睇片咯，咁跟住就擺用呢個七大資源啊，跟住七大主題咁樣去講佢個國家咯，有7條片咯，以我所知。終於嚟到我哋預約咗嘅日本館啦！外觀上咧，成個館係用無數木條圍成嘅圓形結構，木材咧呈現柔和嘅日本色彩。同時木材嘅罅隙咧，亦都呼應咗佢想窺探生命之間呢一個 idea。呢個係日本館嘅排隊情況。日本館咧以生命嘅過程為 concept， 3個生命嘅階段咧，亦都被分隔成3個主題，有3條獨立嘅路徑。又同時咧可以 as 一個循環路線咁樣行晒，而且每個 section 咧都會有國民 IP 加持。第一個 section Plant Area 講緊嘅係 waste upcycling 嘅 process。首先咧俾你睇嘅就係佢收集到嘅場地入邊嘅垃圾。之後用咗幾款好詩意嘅展品咧去呈現呢個 process。而呢啲咁 delicate 好似 Hanabi 一樣嘅展品呢，其實係講緊日本發酵食物嘅微生物形態。感嘆佢嘅想像力嘅同時呢，我都被呢一啲食物嘅微觀世界震撼咗。
仲有啲 waste 產生嘅新氣體啊、淨水啊，用咗 bear brick 去呈現，都好可愛。最後咧，佢就會帶你去到一個淨水池邊。呢度咧亦都加插咗日本館國力展示，係日本南極觀測隊揾到嘅火星隕石，當中含有嘅呢款黏土礦物咧係必須要有水先至可以形成嘅，咁咧就係證明火星存在水源嘅重要證據啊！Session 2 Farm Area 講述咧研究喺水之中孕育未來可以再生嘅能源或者係物料，當中咧日本人講得最多嘅就係孵化藻類啦。跟住大家咧就會見到好出名嘅 Hello Kitty 藻類嘅 crossover 牆啊，唔同形態嘅藻咧都被 Hello Kitty 賦予咗個性。你睇。海藻妹妹、飯團妹妹，哇！呢個咪風獅藻，風獅爺，呢個麥藻咯。藻咧，相信係未來發電甚至係生產業嘅重要角色。即係藻類可以吸到14倍嘅我哋藻算 CO2 咁未來啲人食藻咪得？咁呢一個 section 咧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 present 手法去講咧藻嘅未來應用。之後我哋就會經過由日本幾間大學研發出嘅雙機械臂 3D printer。咁呢個 lab 咧嘅呈現都好似係一個 performance 咁。Session 3 Factory Area 成個 area 咧用日本建築特色 MuleSoft 去串聯，並且咧用漫畫 layout 同埋哆啦 A 夢咧由唔同嘅面向呈現呢個理念同埋佢嘅應用，包括咧木筍建築、robot 類嘅 IP creatives， 甚至乎係避震技術等等啊。兼顧文化輸出嘅同時咧，亦都令到觀眾好易想像到日本生產建造業嘅過去同埋未來。最後呢一 part 嘅表現咧，亦都再次昇華咗成個日本館嘅主題啊，就係生命嘅消逝同埋循環。喺接收咗好多 information 之後咧，歸於平靜，只係簡單地用咗硅藻土同埋滴水，大家都會見到嘅畫面，就好似平時我哋個廁所咁。冇錯，呢個就係稍縱即逝嘅美。呢啲先係最可愛嘅佢哋有聲㗎。呢度有 tote bag， 全部都係 tote bag， 幾 Q 嘅。你想做潮人就買右邊咯，文青啲就左邊啲正黑白字咁樣嗰啲。我哋睇日本館咧睇咗成2個幾鐘啊，出翻嚟咧已經7點幾啊。咁我打算附近揾多個館睇下收隊啦，就揀咗哥倫比亞館。一講哥倫比亞咧，可能你只會諗到咖啡豆啦。但係如果你同我當年一樣都係個死文青嘅話咧，可能你都會知道《百年孤寂》嘅作者馬圭斯咧都係哥倫比亞人嚟嘅。而呢個館咧就用咗蝴蝶啊，去帶領你了解哥倫比亞嘅其他面向。例如咧，原來哥倫比亞出產咗好多作物嘅，亦都係生物多樣性第2豐富嘅國家啦。境內咧有超過1800種雀鳥啊，4000幾種蝴蝶。我覺得呢個館係一個好有親切感嘅館咯，即係唔會太過高不可攀，welcome 嘅，你都唔會太 hea 咯。係啊 welcome 嘅。最後仲有最能夠展示國力嘅 coffee shop 俾大家買杯咖啡添。咁啊，聽下佩點樣點評呢杯咖啡先咧。好攰啊！哥倫比亞咖啡有一個氣氛。冇乜感覺，其實就，但係喺呢個場館入邊有暖嘢飲咧，係一個優勢啊。展現唔到佢國家嘅元首，可能收工啦。我答你唔到。
好深啊呢個問題。總之想同大家講嘅就係 Columbia 館係有熱嘢飲啊。 OK， 好啦，完啦今日。第一，我哋而家翻緊去呢個東門啊，即係 Eastgate 嗰度搭翻地鐵離開，跟住而家就想順便講下我哋第一日嘅感受。你咪度咗好耐㗎啦，東門。我唔係啊，啱啱諗到嘅啫，因為我諗緊嗰道門叫乜嘢。係啊，我哋今日咧就去咗葡萄牙館，跟住馬爾他館，跟住哥倫比亞同埋日本館呢4個國家館，就去咗大阪健康嗰個館啦，同埋去咗 Pasona， 即係亞童木嗰度。係啊，6、7個館度啦，咁係啊，算係咁啦。係啊，好難去。係啊，咁跟住仲流連咗一陣嗰啲 souvenir 嘅 shop， 買咗少少嘢。我覺得嚟世博就最好做足準備。即係今日我自己覺得我着得唔係好夠多衫。估唔到凍到呢個地步。Apple 嗰個天氣係寫13度，但係我覺得體感係6、7度。4度。Apple 寫體感溫都係4度，同埋你喺戶外嘅時間永遠多過你喺戶內咧，所以係你要準備好多嘢去保護你嘅身體咯。我覺得夏天又好，冬天又好。係啊，我想講總括而言，我覺得係充實嘅。我覺得可能因為經過開幕日嘅教訓，咁佢哋都有改善，跟住又因為呢啲新聞令到少咗人嚟啊，咁所以我哋就成為咗既得利益者。我覺得幾舒服，因為啲少人咯，比我想象中，所有館都可以排咁滯咧。你只係3個字之內一定入到館。大家嚟嘅話要 mark 定邊個位可以買到熱嘢飲。係啊，我覺得幾緊要。我覺得係救命符咯。係啊，唔係話特別好飲，但係可以一定要咯。唔飲我係死咗㗎啦。係，即係大家印象最深刻嘅館。你講嚟聽下。就係呢個日本館。一定要去。如果你諗住嚟世博咧，咁我建議你2個月之後先好嚟，因為咧你就可以2個月前就抽日本館。咁如果你抽唔到咧，都唔緊要嘅，你記得1個月前咧就抽7日前抽選嗰個。總之咧，一定要抽中日本館，一定要去日本館。日本館太震撼。係啊，因為我覺得佢用咗3個即係國民 IP， 跟住去串聯佢想講嗰個生命嘅故事，我覺得係 art form 多好多，多樣化好多，呈現嘅手法都好多。無論係你由藝術嘅角度去睇啊，定係你純粹 design 或者係你去表達嗰樣嘢嘅角度，你都覺得哇，點解可以將一啲即係建築技術啦，點樣分解微生物啦，點樣產生 energy 啊？呢啲嘢咧，佢將佢講到好好聽同埋好靚咯。你會覺得啲組其實好可愛。係啊。你會接受到佢哋咯。係啊。本身覺得係好污糟啊。係啊。好濕啊！但因為 Hello Kitty 啦，跟住有啲叮當啊，嗰啲Beer Break 啊，令到所有嘢都好易理解啦，睇得好舒服啊！即係仲要每一個展廳都有佢唔同嘅 form。其實我覺得開頭嗰2個 session 已經好感動㗎啦，因為佢講一啲我成日返工要做嘅嘢咧，跟住佢真係真正加咗好多 human touch 落去，係令到你覺得可以令到你 imagine 到咯。我覺得主要係佢可以將啲咁悶嘅嘢，令你咁容易去即係講到咁好聽嘅故事，説好咗日本故事啊！我哋好似睇咗成2粒鐘喺入邊，其實嗰邊喺度就佢哋嘅 display。係啊，同埋最搞笑嘅係咧，即係佢呢個咁樣嘅館嘅構造啦，跟住佢所有嘢都係用一啲得意啊、公仔啊呢啲方法去講啊嘛，或者係一啲 artwork 啦。但係咧，佢個底嗰陣真係做緊嗰壇嘢咯。係。佢真係 show 翻個 biogas 啊，跟住真係 show 嗰啲組啊，佢成個館真係光啊，係嗰啲光啊，然之後點樣產生嗰啲物料嘅 product 出嚟啊，嗰啲。冇電啦。拜拜。
會出篇文去講呢件事咯。我都想夠快啊！嚇，好啊一齊寫咯。 ，OK，一齊都得嘅。唔得嘅，你只會係咯自己寫。我係咁知你，not a team player。疲倦嘅我哋，身體需要恢復嘅我哋。佢係4啊。